嗱，上次同大家睇完一間3座3A 嘅1236尺啦，今日想同大家睇下 White Sand Cove 華懋喺西貢最新嘅新盤嘅其中一間洋房。咁我身處咧就係呢間 Villa 3，就係3號嘅洋房啦。咁佢嘅尺數咧係2199尺，3房3套嘅。咁唔講咁多啦，即刻帶大家睇下裏邊係點樣樣噶啦。White Sand Cove 呢度咧，每一間洋房咧都附設帶有電梯啦，咁可以直接由停車場咧上到你屋企呢一層噶啦。咁我哋而家一由電梯行出嚟咧，就會去到客飯廳呢度啦。咁第一時間感覺到咧就係佢嘅空間感非常之夠啊！原因係咧佢嘅樓底高度有4米咁高。咁而呢一間洋房2199尺咧就分咗2層嘅設計，咁每一層咧大概有1000尺多啲。咁成長方形啦，咁後邊咧就會係廚房同埋一個客廁啦。咁亦都有樓梯落翻去停車場啦。然之後連接住咧就係一個562尺嘅花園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可以遠望見到咧白沙灣遊艇會，而呢間洋房嘅出邊咧就係一個紅樹林嚟嘅。咁前面呢條咧就係蠔涌河啦，久唔久仲見到啲白鷺添。咁White Sand Cove有咩咁特別咧？因為對上西貢有一個咁近河邊啊或者海邊嘅屋苑咧，其實對上已經15年前㗎啦。咁而家呢一個咧就係一個西貢全新啦又近海嘅屋苑。真正做到臨海，唔同出邊咧，可能你將軍澳出邊都有個緩跑徑啊，或者跑步徑啊，或者啲商店街先到臨海咧。咁呢度就唔係啦，呢度出邊就真係海啦。咁我哋而家去廚房睇下，繼續行到嚟廚房啦。咁入廚房之前咧，咁呢度做咗一個小吧台，下邊有一個紅酒櫃，同埋隔離有一個咧微波焗爐。呢度咧亦都有一個客廁，咁淨係得洗手間就冇沖涼嘅，有個客廁啦。咁然之入到廚房咧，工人房亦都喺呢度入邊，同時間亦都係有洗手間嘅，係一個套廁嚟嘅。好，咁入到嚟廚房啦，佢成一個 U 字形嘅設計啦，咁全部都用上名牌家電嘅，全部都係 Miele。咁亦都有好多櫥櫃嘅空間。咁佢嘅景觀咧就望翻去大廈嘅入口。然之後附設有2個雪櫃，好，呢度一個啦，呢度另一個。咁你話洗衣機擺邊咧？洗衣機就擺喺呢個門後邊啦。咁佢做到咧，俾咗一個 Miele 嘅乾衣機咧，同埋一個嘅洗衣機嚟嘅。好，由電梯行出嚟咧，就會去到尾房其中嘅2間房嘅。咁先睇第一間，咁呢一間咧就會係比較細間啲嘅間房啦。咁可以做書房啦。咁同埋佢自己咧，亦都會有一個小露台或者工作平台嘅。咁雖然間房細間啲啦，但係咧其實佢都會自己有佢嘅洗手間喺度啦。好，咁然之後你咧會去第2間房。咁第2間房咧，你會相對嚟覺得光猛啲嘅，原因係咧佢多咗窗戶嘅空間啊，即係其實頭先開到就係兩塊啦，而家開咗就係4個玻璃嘅。咁所以感覺咧呢一間房咧就會光猛啲，咁個面積上邊咧亦都會大啲嘅。同時間亦都有佢自己嘅洗手間啦。咁然之後沿住一條走廊咧，就會去到主人房同埋一個衣帽間啦。咁我哋先睇睇主人房。由呢度下嚟咧就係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嘅景觀咧，相對地比個客廳咧就會靚好多啦。咁啊升高一層咧，過咗前邊嘅樹林之後咧，就會真正見到白沙灣嘅遊艇會啦。亦都有一個露台啦。
然之後連接住咧就係嗰個衣帽間同埋嗰個洗手間啦。入到嚟咧，洋房嘅洗手間咧，亦都係我自己好中意嘅一部分。首先佢嘅配色非常之靚啦。然而華懋話咧，每一隻浴室嘅石頭呢啲雲石配色咧，都係經過精心挑選嘅。咁所以喺坊間上面咧都唔係成日見到喎。好，咁呢個就係嗰個洗手間。淋浴、景觀。咁我哋由洗手間出翻嚟咧，就去睇一睇呢個 walk-in closet 嘅位置啦。咁如果你話啦，三間房真係唔夠用咧，其實呢個位置係可以自己再做多一間房嘅。有一個非常之大嘅衣櫃位。咁再行上去咧，就係呢間屋嘅天台啦。好，而家就上去天台。咁上到嚟天台咧，第一時間見到就係嗰個景觀咧，再高多一層，非常之靚。咁啊，天台上邊呢度咧就唔係話太多特別嘅嘢介紹啦。咁後邊就係一個冷氣機嘅機位啦，咁有個水龍頭位啦。呢度可以望翻出嚟咧，就再睇得清楚啲嗰個景觀啦。好，去埋後邊睇一睇。咁華懋呢一個盤咧，基本上40伙，戶戶都見到海景嘅。就算見到後邊度一座咧，都已經升高咗咧，係過咗呢個洋房㗎。好，呢個就係個冷氣機位。條片咧去到呢度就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呢個屋苑或者想了解呢個屋苑更加多咧，歡迎可以隨時聯絡我。我係中原地產西澳粉嶺 Terrace。如果中意呢條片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